嗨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喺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撳個 like 先啦，多謝大家。我個眼鏡咧整爛咗，俾我即係錯咗位嘅，所以咧今日咧我要嚟呢度上木呢度維修下我個眼鏡。咁啊，分享下俾大家睇下師傅點樣幫我整翻好個眼鏡喎。我知，我貪得意影啊！好多工具喎，我整多就做呢行咯，我就整唔到。我頭先今朝一早整歪咗，我都手指都唔夠膽喐啊，因為貴啊。係啊，你點解唔攞個眼鏡盒？我有啊，頭先攞咗。咁薄好輕好似。輕啊嘛，唔會整到個鼻梁有個印。其實整呢啲嘢真係好鬼細哇！開一間啊，一間開一間有一間啊，而家眼鏡鋪。眼鏡好好賺啊！嗬。係啊。主要打工嘅。我有朋友開眼鏡廠整模型，幾好賺喎。係啊，模本身嚟嘅。不過你要有咁嘅技術咯。擋唔到嗰個紫外線嘅，嗰隻眼一樣唔舒服嘅，咩原因咧？唔舒服，點解唔舒服？即係嗱，好似我戴過呢啲咁嘅太陽眼鏡啦，嗬。但係啲即係你戴住太陽眼鏡望住啲太陽唔舒服嗰隻眼，一樣可以即係好似有啲太陽射住隻眼咁咯，個感覺。戴乜嘢望住個太陽都會唔舒服嘅喎？唔係喎，有啲眼鏡唔係嘅喎，有啲太陽眼鏡唔係嘅喎。我覺得都冇100%。係咯，你深啲咪當得多啲咯。你最好戴太陽眼鏡都唔好望個太陽。係咯，你乜都唔好望個太陽，正常。直頭流眼水。但係我應該望個太陽。我之前嗰個眼鏡唔會嘅喎。哦，辛苦。家裡面有沒有上網啊？買灰色買眼鏡係最緊要，深灰色。不過我呢個都唔係好深，但係咧我就貪佢輕咯。係啊，好輕啊你個。我啊嗰日喺你呢度買完2個眼鏡啊，翻屋企揾翻原先嗰個眼鏡。係嘛？原先嗰個我咪喺你度買嘅又係。依家有3個眼鏡，即係嗰日咧袋落個背囊個側袋，以為唔見咗，揾極都揾唔到。咁啊，第日佢開車啊曬咗1日啦。唉，唔係路啊，快快脆脆買咗2個，買多1個士啤喺屋企啊咁。點知啊，第日翻到屋企就揾翻嗰個出嚟。你好，你说什么啊？幾好喎！你呢度啲服務係嘛？係啊，又幫我換埋嗰粒嘢，幾好啊！我帶我哥嚟買眼鏡，我哥嚟買2個，你2個買2個，佢有1個又有1個。我唔中意有粒嗰啲嘅，呢個個眉心好痛嘅夾。咪就係你嗰啲眼鏡重，所以先會夾到嗰度痛先嘛。醫生幫你驗光，給你等2分鐘。好。OK。你幫你，來幫你驗。我用多少？那上面他看里面那个保险是350塊錢，對不對？對。
250而已。 250。对，今年他改了。哦，今年改250，他就是說哪個我季節真係點假㗎？我真係100蚊等一下，我紙，幫你看。梗係假咧，假㗎。係啊，俾人真呃嘅，喂，咗啊！真啊，點會放喺度咧俾人嚇？呃咗，點會呃法咧？點呃法咧？刀具嘅，哦，我哋冇睇清楚就咁收咗。哎呀，咁都得係咩？刀具，哦，係咪唔同嘅喎？放心。一邊唔同一邊嘅喎，原來。哇，有張假銀10紙日咯，係咯我就我哋今日覺得你休息，唔好星期四點解咁嘅。唔係好薄咧，係咪？一薄鏡嚟㗎啦，你成300-400度啊！一薄薄。係啊，你上次攞呢種鏡咯。好啊，冇問題啊。好，咁你要我咁咁咯。太薄啊，容易打。哇！呢啲咩洗眼鏡㗎？啊係啊，真係嘅，會唔會洗到甩晒漆啊？唔會我哋會打電話俾你㗎。普通呢啲646327普通蘇加水啫嘛，會甩漆嘅咩？係啊，我嗰個咪係咯，嗰個咪甩漆咯。太強啦！你啲洗眼鏡水強得滯。喺下邊嗰度買啫嘛，冇啊，呢條佢點當啊？係啊，我就係攞呢啲嘢嚟洗啊，洗到甩咗啦，嗰浸嘢啦。我都係用手洗手液加普通水。如果整個嗰個眼鏡要幾錢啊？你睇下甩咗個浸嘢，冇整甩咗冇啦，冇得整個換鏡，成個鏡換啦。成個鏡換啊，冇得整啊！冇啦，冇得整啊，甩咗個 coating。好，搞掂。佢唔該晒，幾錢啊？唔使啊，有嚇，唔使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做咁多功夫。好啊，你喺呢度買啊。啊，多謝你啊，唔該佢甩咗個晒。浸定係我嘢喎介紹多啲朋友嚟。 Thank you。我已經猛咁介紹朋友嚟啊！呢個我今日帶佢嚟玩， Thank you 你啊。多謝你啊！ 326試下先。是吧？我幫你做一個雙光的、無反光的，跟這個一樣的。好，OK。這個就是這個可以換，對方便啦。對，今年的保險年期。呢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睇晒我條片喎。如果中意我影片嘅朋友咧，記得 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啦，同埋點讚訂閱。多啲留言俾我咧，可以令到我頻道迅速增長嘅喎。好啦，下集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